大家好。嗱，去到呢一個乘數系列咧嘅第8條片啦。咁今次剛剛好咧，係講8嘅乘法。嗱，首先睇睇咧8咧嘅乘數表啦。嗱，8乘以1，其實表示咧係8嘅1倍啦，咁都係等於8。嗱，8乘以2咧係8嘅2倍，等於8加8啦，答案係16。8乘以3啦，係等於8嘅3倍，等於8加8再加8啦，咁計得係24。好啦，如此類推，8乘以4等於32，8乘以5咧係40，8乘以6等於48，8乘以7等於56，8乘以8咧係64，8乘以9咧等於72，而8乘以10咧係等於80。嗱，跟住咧睇睇一啲咧嘅文字題。嗱，先睇第一個例子啦。8隻八爪魚總共有爪幾多條呢？好啦，話明係八爪魚，咁當然佢有8隻爪啦。一隻八爪魚咧係有8隻爪，8隻八爪魚爪嘅數目係幾多呢？係得8乘以8啦，所以係有64條爪嘅。嗱，睇睇咧第二個例子，我相信咧大部分小朋友咧都中意食甜品嘅，睇下咧鳳梨酥咧啱唔啱大家嘅口味啦。可以一盒咧嘅鳳梨酥有8個啦，5盒鳳梨酥有幾多個呢？好啦，5盒鳳梨酥咧嘅數目係低點呢，就係8乘以5啦，咁係有40個鳳梨酥嘅。多謝大家咧收睇咧我哋嘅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啦學業進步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